該晒。The next stop is Shenkun Temple. 下一站是车公庙，请感应手桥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上一站是秦石村石园楼，请感应手桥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
使錢啊！而家咧就問㗎，問咗啊！個細女咧，佢老公就唔使錢，個女又唔使錢，所以佢問咗。佢哋係附屬佢哋嘅佢屬於咁佢老公就咁佢咪有醫療咯？有啊，有醫療30蚊，要俾30蚊啊！俾30蚊，我哋以前唔使錢喎，要俾30蚊。跟住佢女都30蚊，女有書簿費嘅都好似書簿費以前有嘅，我就帶佢醫生，佢哋就要收30蚊。以前我哋唔使俾錢嘅，1蚊都唔使。而家收翻啲，以前咧有時住醫院都係住私家醫院，都唔使錢㗎，1蚊都。而家可能少咗，而家可能要俾啲嘅，要俾少少咯。好似有難嘅都，以前我哋有少少嘅，佢哋以前好似，而家好似有難做咗幾多之後就唔知佢嗰個福利就，你哋搭車唔使錢，但係你又唔使講㗎啦。但係搭機就要錢，搭機係咪搭最好就俾錢嗰個唔係機票嘅，買嗰個咩啦？你做啲錢嚟㗎，我而家成日唔得嘅，嗰個翻卡就係成幾舒服，但係機票嗰個係要幾個人咯，買大排有得坐，大排有得坐，特別舒服啲咧，有啲。有咩好坐啊？我哋咪要企嘅，有啲企嗰個有得拖板仔嗰個，我唔知即係嗰個要俾半價，得半價，等就要俾錢嘅，等我哋要俾錢嘅，要俾半價咯，係咯，俾半價嘅，佢喺深圳我哋都要30蚊，知道㗎啦，半價。我哋都冇錯㗎，我哋呢啲人，你話唔使錢咪當嗰啲錢，我中意企啊嘛，佢哋只係運動啊嘛，邊個叫你咁舒服做咩咧？你後生成日攤書落後生，老啲就知啦，就係啱啦，你啲就要舒服啲，太細份嘢都要錢咯，我啲下部呢個嚟啦，係啊，錢好多嘅，所以老細嘅有嘢兜啊，有啲就要坐住喺度。而家要去做運動啊，知死啊，係啦。攰啊嘛，好正，咁你要落車呢個3個嘅，道門壞壞地㗎。係，哦，我冇呢個，我唔想落車。